當時約翰喺嗰處講悔改嘅道理，佢就講將臨啊。佢嗰陣時嘅將臨同我哋而家嘅將臨嘅意思有啲唔同。佢嗰陣時就耶穌已經誕生咗喺世界上，已經開始出嚟咧傳道噶啦。好快咧就會去到約翰嗰度受喺約旦河。幫人哋洗禮嘅地方，喺佢講道理嘅地方噶啦，好快咧就會出現喺世界上啦。但係而家咧，耶穌嘅光臨唔會再一次誕生噶喎。但我哋咧過聖誕係過咩啊？一紀念耶穌嘅誕生喎，咁啊耶穌再一次誕生啊！啊，我哋通常咧我哋會講耶穌降臨到我哋心中。等一陣間，我哋領聖體嘅時候咧，耶穌就降臨啦嚇。而家我哋係等緊彌撒嘅開始嘅時候咧，就耶穌就將臨我哋心中啦。雖然都有同樣嘅語言上嘅相同嘅地方，但係佢嘅來臨咧，實際上就唔係完全相同嘅。耶穌係聖體聖事降臨到我哋嘅心中。嗰陣時，耶穌親自隨著聖母瑪利亞誕生咗之後，長大咗之後，嚟到呢個約旦河，就同呢個約翰使者所講嘅道理嚟配合。好啦，我哋而家都喺度等緊耶穌嘅來臨，所以講周圍都擺到啲要似啲聖誕嘅氣氛。我哋去到街場嘅時候咧，通街都有咧聖誕嘅裝飾嘅啦噃嚇，嗰啲公園啊，嗰啲咧就裝飾咗個好高嘅聖誕樹噃嚇。咁咧呢個氣氛咧就提醒我哋，耶穌唔係再一次誕生喺呢個世界上，耶穌誕生嘅紀念日25日，12月25日，我哋過聖誕最快來啦。今天呢是幾多號啊？今天是8號啊。咁咧，8號、18號都唔夠20日啦，耶穌就會誕生啦，耶穌聖誕就會嚟啦。好啦，呢個聖誕節咧係一個普天同慶嘅日子，但係要真真正正內心嘅清潔先能夠喜樂噶喎。如果我哋有罪嘅話咧，我就冇喜樂嘅理由嘅。你有罪嘅咧，係甚至唔喜歡嘅。因此咧，我哋應該要喺呢個時期，係我哋係刻苦補贖嘅時期。呢個將臨期就係刻苦補贖啊！咁咧，你睇下前面呢度裝飾咧。裝飾嚟喎嚇，有四支蠟燭啊嘛。第一支蠟燭咧就係上個星期點嘅，就係要準備耶穌嘅來臨。第二個星期咧先至悔改喎，係嘛？所以咧個星期福音咧都講到約翰使者出嚟教訓嗰啲人，最緊要呢就悔改。洗禮咧本身咧唔係重要。洗禮咧，只不過同你哋做一個形式啫。咁嗰陣時咧，好多個人咧都係真真正正有悔改嘅心態，但係有一班人咧，約翰使者好明白佢哋唔係真真正正嘅謙遜而悔改嘅人，就放你殺人同埋殺殺人。所以話咧，佢哋都去好似其他啲人咁樣，約翰佢話。你哋邊個悔改嘅？我同你哋洗禮咁，個個都話：哎呀，我做佢排長龍喎啊！好啦，排長龍嘅時候咧，跟住咧輪到佢哋嘅時候，約翰就教佢哋教訓佢哋啦。你哋唔悔改啊，你哋做咩都冇用。你要記得斧頭已經擠喺樹根底下，隨時都可以斬到呢棵樹嘅。所以咧，你哋如果唔悔改咧，你哋都要被啲斬咗去，
所以入火裏面要燒的，哪裡是火呢？我們現在可以說是地獄的火咯，是吧？坑坯呢是西過的，那些人呢，我們現在在香港自己吃飯，不知道什麼叫做坑坯，是吧？尤其是小朋友，我見過一些鄉下農村地方呢，自己耕田種地有谷呢，然後自己磨那些谷，磨到出來之後呢，即有些米那谷殼和米呢就分開，於是分開了之後呢，後來就用米啦，米呢還是中過的，中過之後變成白米，中過之後出來那些糠，那些糠呢用怎樣來分開呢？用那些西呀西過去，那些米呢大粒一點，那些糠呢是有的，就西開它，這就叫糠坯，這樣意思。那些糠坯我們做什麼呢？就是等到去火那裡燒的了。那些米呢就收低，就是倉庫，我們賣給人吃。好啦，我們應該是這樣的人，在天主眼中，我們要做什麼啊？我們要做粒米來的，我們不要做糠坯。如果我們失人不肯改過呢，就是糠坯來的。如果我們自己都是一樣，讀過聖經，聽過道理都不肯改過，都是糠坯來的。最後呢，都會等火那裡燒的，沒用的。所以呢，各位兄弟姊妹，這個將臨期不是求其這樣過了，就要忠心的義工來算數，真真正正呢忠心的人的內心去悔改，去多些立功德，做多些好事，這些就是忠心我們的靈魂最好的忠心品。追求天主也都是自己努力跟天主合作，好好善用。還有除了今天之外，還有兩個禮拜，一個禮拜日而已，不是禮拜日，因為呢時間就不夠兩個禮拜了，我們有七日一個禮拜嘛，那十四日就兩個禮拜嘛，所以呢時間過得很快，希望我們準備得好到聖誕禮的時候真真正正開心的。